歡迎大家！我今日咧就嚟拍呢個嘅爆卡啊，就嚟爆呢個 Pokemon 卡嘅電子版啊。咁我都係好耐冇拍片，諗住拍下咯。我個名就改咗叫做爆卡阿進，咁我就可能會專係爆一啲卡咁樣咯，即係可能會開一啲卡包咁樣。好啊，咁我哋留意翻先。我哋啱啱咧就拆咗一包卡啦，係佢哋送嘅，即係呢個 game 送俾我噶啦。然後咧而家我就要拆呢一個嘅呢個淺藍綠色嘅呢一個嘅卡包，我要嚟個實抽試下。我先望下有咩卡先。好，實抽，直接按。哇！睇下有咩卡。嗱，我而家咧係好激動嘅心情。哇！爽啊！唔係講笑，網絡真係有啲卡，網絡有啲卡。喂，第一包空包，唉，冇好嘢啦，應該咁好。好，然後第二包，誒，有張黑嘅喺後面。好，可以。總之我閃就得，冇太大要求，因為我成日都空包啊。你睇下有空包。嗱，有張閃嘅 ，OK，然後後面都冇乜嘢噶啦。到呢一包有空包，咁抽會唔會有啲黑仔啊？OK，但係唔知幾多包，有張閃嘅喺後面，睇咩先 ？OK 啊，唔錯，起碼係我冇嘅先。有空包，哇！今鋪真係有啲黑仔。OK，後面有張應該係 EX 嘅，應該開咗先。OK，係呢個嘅夢幻假面貓 EX 嚟嘅。好啦，咁繼續。第三張有啲閃。好，不過重複咗喎呢張。OK，然後後面都冇噶啦。好，仲有一包。OK，空。